呢一支咧就係 Differ and Deeper 其中一支咧賣到街知巷聞嘅，叫做 EGF 超納米微型精華啦。嗱，咩係 EGF 咧？你阿媽應該都知噶啦。諾貝爾得獎成分，各位觀眾，你哋有冇經常皮膚越嚟越鞋霎霎？因為咧皮膚年紀越嚟越大咧，我哋新陳代謝慢啦，皮膚會好粗糙啦。第二，皮膚經常變薄而見到微血管，毛孔開始咧化妝咧露晒出嚟 ，EGF 絕對幫到你。人哋叫做超微型嘅滲透精華，3秒直達基底。阿媽，你試咗先，等陣先，轉頭先。係轉頭影相。係咪3秒即吸啊？好水吸晒有水分咯。我話俾大家聽咧，你知唔知呢一個咧？呢個係水嘅。EGF 佢個質地係水，但係佢入到去已經幫你重新建立皮膚嗰個厚度，早晚都用得。第二日你都會見到個皮膚會滑咗噶啦。